聽日咧就係冬至啦，冬至大過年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整翻啲好嘢過節。梗係啦，過時過節啊，一定要有魚有肉，仲要哈哈笑。哇！聽見都會開心啊！咦，咁啊即刻去買海鮮咯喎！好，行啊！嗱，鼎爺做節咧，我哋中國人個台面一定有條靚嘅魚先至似樣嘅。係啦咁啊，快啲揀條靚魚啦！咁多種斑，你中意咩斑啊？我自己就最中意老鼠斑，嗰陣時咧冇咁罕有㗎，咁咧我就好中意咧喺食肆嗰度咧就叫一條12兩。咁我覺得嗰陣時咧我就用呢一個魚咧就襯某一啲白酒咧，我覺得配合得好好啊。12兩咧係冇錯，係滑好多，但係肉啊變咗薄啲。我啊中意食普通一般啲斑啊、杉斑啊，其他嗰啲老虎仔啊咁，因為佢肉厚啲，魚味重啲嘅。但係而家去買魚嘅時候咧，人哋梗係話俾你聽係海魚啦，點樣揀好咧？第一時間你埋去睇下佢先，有冇崩嘴爛頭盲眼啊嗰啲，仲有係冇乜肚腩嘅。不過海魚有陣時都大肚燈嘅喎，尤其是年尾，佢隔年嘅產卵長晒啲魚春喺個肚嗰度咧，咁咪漲咯。最主要都係你有多少經驗。嗱，鼎爺，聽日就過冬㗎啦，冬大過年啊嘛，我諗住跟你咧學翻幾味好餸咧，去招呼我哋屋企人。今日我教你整個大蝦，係咩味啊？你細個都食過茄汁煎大蝦㗎啦，我今日教你做個茄汁煎大蝦，包你全家食過啲笑哈哈。哇，押韻㗎喎！我都見你有好多唔同嘅材料喺度㗎啦。好，咁啊，即刻教我啦。開始啦！大蝦咧就好好食嘅，但係啊有危險性嘅。嗱，啲蝦槍啦，你話唔知一嘢對落隻手度，係啊，我第一件事就要剪咗呢個先啊。係啦，兩隻眼咧，你過油鑊嘅時候驚佢爆擠上嚟。係啊，因為有水分啊嘛。係啦，仲有一個危險地方，條尾嘅，跟住剪晒啲爪啦。其實都易剪嘅，指住佢剪咧咁就得㗎啦。你識煮嘢就係啫，有啲都唔知佢點剪㗎。仲有一樣邋遢嘢㗎噃，蝦腸啊！呢個真係最緊要。第二節度。剪一下落去，剪一下尾最尾一節，或者上一節，剪斷咗佢，等佢容易挑嗰個蝦腸出嚟。1、2、3之間篤落去，慢慢啦，唔好大力啊！當。其實呢個位，你揾隻手你撳住佢，係拉出嚟，清潔嘢咧就做晒嘞噃。係，咁你炒起上嚟要隻蝦夠霸氣，同埋容易索你嗰啲。係啦，喺度嗱呢個窿啊嘛，慢慢吐去，喺個頭嗰度，慢慢1格。2格、3格好啦，唔好剪到落尾啊！不過如果講翻以前咧，我細個食呢個茄汁蝦咧，邊有呢啲咁大隻啊？梗係冇啦！煮完之後得咁細隻㗎咋，真係。所以我見到咪嗌佢大蝦咯。好，你同我擰啲檸檬汁出嚟。我擰到呢度咁上下，擰完㗎啦。仲有呢個。哦，你呢個係青檸。香好多㗎。係我嚟酒友。其實你呢個酒友咧，就係想整到佢8、9成熟㗎啦，係咪？6成、7成到啦。如果你太熟咧，蝦肉會鞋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嗱，開始攣啊，差唔多㗎啦。我見你呢一個嘅材料咧，就有番茄啊、洋葱啊咁樣，仲有呢一個茄汁。我有陣時覺得咧，用少少茄膏都好㗎喎。都得嘅，如果你中意佢個濃味啲啊，或者個色啊，又講我濃味啲啊。你成日中意食濃味㗎嘛？一擺咗茄汁落去咧，有一種西式嘅感覺。你覺唔覺得？我細佬哥嘅時候都會覺得㗎。一到茄汁咧，哇，好似食西餐咁嘅，已經就得。OK，嚟咯喎，擺翻嗰啲蝦來先。咁得意？係啊，你信我講啊！你唔使起鑊嗰啲乜嘢㗎？如果你一早落嗰啲嘢起鑊咧，就揦晒啦。而家等佢漲咗一浸先，嗱，蒜蓉啊、葱蓉啦、乾葱頭啦，你睇佢勻循啦。係。OK，今日係咩膽啊？茄汁咯。係啦，嗱，少少唔好多嚇。啲番茄仲唔落味？一陣間煮得唔夠。一陣先啊！哎呀，你唔好咁擒青啦，咁快落咧，嗰啲一汪水㗎啦，阿女。哦。而家先落，嗱，而家好酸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係。落糖多啲唔怕嘅。唔會覺得甜得滯嘅，係好香喎。梗係啦。你幾時落鹽啊？使乜話俾你聽啊？你做俾我睇咯。而家開始啦。係洋葱生又唔甜嘅喎，洋葱要熟先有個甜味出嚟㗎。要落鹽先啊？係啊。而家係我煮唔係你煮。洋葱啊，而家落啦。你仲有好多嘢跟落去㗎。其實我覺得咧，你真係要快炒啊！我嗰啲蝦好老啊。檸檬汁少少啊。嗱，西洋嘢出現啦。哦，西洋嘢哦，茄汁。其實茄汁呢樣嘢真係幾好嘅。係啊。無論煮咩，你擺落去咧，即刻啲味豐富好多。梗係啦。即刻好濃郁。嗱，拎隻碟過嚟啦，女。我梗係拎啦，我一定唔會揸住俾你。噔噔噔噔。收唔收貨啊？收貨，100分。
哇！乾煎蝦，茄汁味。點啊？你呢個茄汁嘅味咧，教得真係非常之好。有茄汁嘅味，跟住一啲都唔酸，梗係啦有一種鮮，因為番茄其實好鮮味。係啊，所以就算撈個汁啊，你都送到兩碗飯。點解隻蝦個背脊要開一刀咧？蝦頭你上一橛咧就厚肉，係驚呢度熟，嗰度未熟。但係你跟住，就算你唔走入乾煎都好。唔好過6成熟。如果你有8、9成熟咧，搞埋呢陣嘢嘅時候，你就變咗你哋講叫做 overcook。係啊，總之就係都係屋企都可以煮到，我都可以聽日咧 show 下 Colly。除咗茄汁蝦，仲有蒸魚啊！哇，蒸魚唔使你教啦，鼎爺係嘛？多多少少，我覺得人哋掌握到㗎啦。係就係，不過你聽過蝴蝶過河未？咩嚟㗎？一陣你咪知。蝴蝶過河，鼎爺睇下你點樣蝴蝶翻。買咗條魚翻嚟洗乾淨啦。係啦，我見你翻開抹乾水添啊。輕輕喺度界，一趴。哦。蒸熟咗，咁啊成個蝴蝶咁啊。你而家未蒸熟都似蝴蝶啊。係啊。咁樣過河咧？蒸熟咗好似飛起過條河咁啊，水啊河嚟㗎嘛。咦，你呢一條咧就係燦斑，咁係咪咩魚都得㗎？扁身魚咧就差啲，平時蒸魚咧就咁啊放喺隻碟度蒸。多數人都係咁啊，冇你搞花神嘅。唔係搞花神有好處，下低熟啦，上高未熟。要嗰條魚上下都均稱嘅，啱時間嘅，將佢過河啦。因為大家啲口薄咧就變咗差唔多啦。係啦。受火咧亦都均勻啦。不過話時話啦，就算你整到個蝴蝶咁啊，去到個尾部咧，咪啲肉比較薄喎，咁你都係。咁啊，梗係有方法。又點啊你？英文叫 dish， 係中文叫點啊嘛，冚住佢隔一隔，點都好啲啊，唔使佢直接咁受落去。喂，嗰啲水滾咯喎。OK，仲有教你，逢係蒸啲咁嘅魚又好，乜都好，3、4分鐘。揭一揭蓋，鬆死氣啊嘛！但係我覺得咧，應該係因應嗰條魚嘅大細嚟到決定幾多分鐘疏氣。如果今次呢一條咧係斤半嘅燦斑咧，大約蒸9分鐘到啦，咧就3、4分鐘嗰時就疏。係啊，你要靠你經，冇錯，可以衡量下。係，等，去死氣！喂，你咁快做乜嘢啊？啊，好機。有靚魚，有靚油。靚豉油，啱靚嘅時候都有得苦澀味噶嘛。我煮咗反而會冇咩？哦，你加啲糖落去。唔係，因為煮咗佢嗰度揮發咗，開始滾啦嚇。啊，落糖噶啦個魚味。落幾多糖？我諗都係因應嗰啲嘅口味啦。好啦，熄火啦，搞掂，係咪啲泡去晒？嗰個備用啦。即係等佢用嘅時候可以唔使熱㗎。O K。唔使咧，豉油唔使。豉油油就要。嗱，我煎油啦，熄火。我呢邊就熄火，你呢邊就開火。唔好揭蓋㗎啦。點解咧？如果我覺得佢已經熟晒，咁又唔揭蓋，咪太熟咯。佢開始收。如果你一扯縮再落入去，個魚就唔靚噶啦。好，開蓋拎出嚟。好，噔，哇！掂唔掂？點解要用鋼碟咧，或者係梯碟咧？全熱啊嘛。全熱平均。你要唔要佢啲汁㗎？梗係要啦，啲精華嚟㗎，大佬。係啊。有啲人唔食薑絲嘅咧，唔緊要，你擺喺度。有啲要食嘅咧，你擺喺前邊，沖啦落去。嗱，慢慢淋咯喎。係。你啦，一定要魚頭先。係，因為魚頭啊最需要。熟啲，呢樣我記得，豉油就倒喺側邊，千祈唔好淋落條魚度。我最怕你都講埋嘅。你教我要記住得㗎，學咗等於冇學過咩？蝴蝶過河，大功告成。係咪食緊蝴蝶咁先？就你食嘅，我食軟啲嗰嚿。真係，我有冇貪心咗啲咧？嗬，唔緊要啦。我一夾就成個魚肚攞晒喎。你食晒我都要。係啊，哇！我急不及待啊。做東有條魚咧，爭好遠，係咪先？咁啊蒸法咧係我自己搞出嚟。既然油浸或者炸都可以，點解唔試下蒸嘅咧？哦，所以唔係你阿爸教嘅。唔係，佢冇教嘅。即係成日都有仆喺度蒸啊，打橫蒸啊，咁啊嘛，我咪要劏佢試下咯，咁樣咯。咁即係要蒸大魚先得。細魚都得，咁啊你咪細到蚊咁細啦，揾條泥掹仔啊，梗唔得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話咧，如果聽日冬至咧，通常一家人食飯噶嘛，咁如果咧你而家條魚梗係要大條啦，咁啊用呢個方法咧，邊個部位都嫩滑，就唔使一家人裏邊咧，大家都搶最嫩嗰嚿。咁係啦。有去到邊個位咧都係嫩嘅，咁啊呢個方法好好啊。有魚蝴蝶過河幾 happy 嘅。
阿譚，係江瑤柱咧，即係原配嗰粒肉，團團圓圓就揾到錢。每逢過年過節，尤其是過年咧，家家戶咧盡可能都整啲味餸。你知唔知江瑤柱點樣做法？咁有咩方法令到江瑤柱又鬆又熟，唔會話咬到牙都崩埋？點樣揀粒靚嘅我都未識啊！嗱，話俾你聽咧，江瑤柱啊，白白地呢粒藥浸。哦，係啊。如果你唔搣咗呢粒嘢咧，你烚佢9個鐘頭都硬咬唔開嘅。點樣浸啊？擺隻碟度，平水面，等佢有爐索到冇晒水啦，懟落咗鑊度，蒸佢30分鐘或者35分鐘，熄咗火，唔好開蓋住，焗得佢10零20分鐘先開過，就可以備用啦。你要幾多就碾碎幾多，我嚟炒飯都好正啊！蛋白瑤柱炒飯。究竟點可以揀一粒靚嘅瑤柱咧？咁，喂，我粒粒都覺得佢靚喎，我唔識答你，我揾阿威出嚟個專家介紹，話俾你聽。咁啊，究竟點去睇一粒靚嘅瑤柱嘅咧？嗱，江瑤柱分有3個等級，第一個等級咧小裂痕，啲裂痕咧唔會佔1斤入邊嘅一半嘅。咁如果2級咧就比較大明顯呢個裂痕。咁3級咧就係有裂痕，再加埋有碎。咁再分咧就係 size 啦，就係有大中細。嗱，大嘅咧1斤入邊咧就有50至60粒，咁中嘅咧1斤入邊咧就有80至90粒，咁細嘅咧1斤入邊咧就有100至110粒嘅。咁大嗰啲係咪真係好食啲㗎？咁越大嘅江瑤柱咧，當然係越鬆化同埋越甜，個味道煲出嚟更加鮮味咧。咁都要買啲嘅喎。咁啊，買定冇壞嘅。係啊，你煮咩啊？使乜話俾你聽啫？擺定喺度煮乜都得㗎啦。哦，備用。咦，咁我可以攞嚟做口果？你想？你整呢個餸叫咩名堂啊？呢個咧叫做椰菜瑤柱海皇湯。哇，好多海鮮咁喎！嗰日咧，我啲瑤柱冇咁細粒。係啊係啊，一浸咗即係咁大粒。哇！即係發完之後蒸熟就咁大粒啊！哇，唔怪得咁多錢1斤啦。梗係啦，咁啊將佢一齊拎落去煲，先落蠔豉啦，蝦乾，鮮蝦遲啲先落。呢個章魚啊，哇，未好。不過都好蝦人嘅，咪人中。冬菇。主角嚟啦！瑤柱呢啲咧，起碼半個鐘頭到吧。半個鐘之後先至擺椰菜啊？冇錯啦。咁有椰菜點處理咧？嗱，椰菜處理好簡單嘅啫。睇住一切。係個心點啊？中間個心好硬嘅喎。攞把刀仔。咦？呢個步驟真係要小心啲喎。係啊。你就將嗰個心咧就攞咗出嚟。點解咧？因為個心嗰啲太亂啦。你煲咧搞串咗個 party 啦，嗰煲湯咧唔好俾佢溶得咁緊要啊！嗱，出邊嗰度咧老嘅攞埋去。其實好多時搣咗最外邊嗰2層咧就比較好啲，因為始終有陣時咁咪靚仔好多先。係。點解呢個湯冇乜人食咧？其實呢個咧即係水上嘅。哦，佢一年到晚攞晒咁多嗰啲海味擺喺度，到做冬啊或者過年要食餐好嘅，咁咪將佢哋嗰啲攞翻嚟。啲乾貨啦，海味。乾貨啊，鮮貨啊。共嘢一爐。冇錯，你整埋佢去煲咯。咁你點樣擺落去咧？一陣咧，半個鐘頭後，你睇到嗰啲料 OK 啦。哦。中間放喺度，等佢嗰啲海鮮味啊侵入，佢要反彈噶嘛。椰菜味，我㧬你，係咩？出咗嚟咪喺個湯度咯。點搞呢煲湯？我講晒俾你聽啦。我要等半個鐘噶嘛。半個鐘先至擺椰菜。係啊。咁等呢段時間，我見到2隻圓體喎，不如搞嗰樣嘢先啦，嚟。喂，點解冇戴眼鏡你隻眼都咁利㗎？唔同年紀係有分別嘅。好少人喺屋企可以做圓體嘅，一啲要學下先。辛苦啊嘛。係，一開始第一個步驟係點啊？第一步烚到佢熟。肢嘅邊個部位啊？膝頭對上，大髀對落。哦，即係後腳。點解要揀呢一個位係做圓體係最好咧？有肉嚟，有咬口，多肉，有油。哦，啲豬皮又滑。嗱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咧揾到我哋個幕後阿姐咧嗌救命，食得咁喎。龍鬚菜呢啲係新鮮嘅，用鹽醃，鹹鹹地嘅喎。係啊。哇，好有草青味啊！係你中意？我中意呢啲，我中意食呢啲嘢。係啊，爽爽地口啊嘛。好似海葡萄咁啊，有啲似。佢比海葡萄韌少少。唔經唔過20分鐘啦。係啦，出完水啦，熄火。你趁佢熱熱地。嚇。咁啊，可以上色㗎啦！使唔使你個煲水嗰啲桂皮啊、嗰啲薑啊擺落去先咧？你真係聰明，倒晒落去咯。OK。冰糖，
發覺落晒啊？落晒啦，好大煲水㗎，呢嚿薑冇落。嗱，你呢啲 lead style 真係得意真係。好，滴豬油，搽勻佢。咦，你呢一個咁樣結結地都可以掛住喺個豬蹄嗰度。所以滴豬油咧都好靚。同馬來西亞嗰啲又唔同喎，黑豉油差唔多。唔係，仲要結，你慢慢搽勻佢啦，唔好急啦嚇。咁啊係，成日都聽到你講啦，唔好急，唔好急。個火係 keep 住呢個得啦。keep 住得啦，係咁嘅火力。其實我係開大咗你個火嘅。你害我嘛？嗱，酒友咧就大約咧整到呢嚿肉咧有7、8成熟㗎啦，仲有種功夫要做嘅梳針啊。因為你篤嗰啲窿咧，佢啲油入唔到去，又帶唔到嗰啲肥油出嚟。但係你唔梳定啊？梳定又冇用啊！梳定一油一炸佢收埋，咪又係出唔到嚟，又入唔到去。呢個咧就唔係我老豆教嘅，係我阿媽教，佢就好錫我老豆。哦，你學啦，你老豆啊好中意食㗎。我收油位我問咧，即係我做嘅。如果呢度驚梳針咧，你去到嗰度梳針都得嘅。其實你篤嗰陣，淨係篤個皮就得㗎啦。係篤個皮嘅啫，冇急啊，冇急啊。呢度反翻正嘅先。都係唔好冚啊！梗係。怪得你擺咁多水啦，都唔會乾。因為如果你冚蓋咧，嗰個肉係腍得快。哦。平時你煮餸啊、排骨啊或者咩咧，你想佢快啲離骨咧，你就冚蓋。係。你唔冚蓋3個鐘頭都唔離骨，唔信你翻屋企試下。入咗味啦，你一冚嘅時候，你離骨你食嘅時候咪唔使黐住啲骨咯。哦。呢啲就竅門。係啊。竅門咧。哦，呢個真係要記住。哇！呢一個火候有咁多水分，睇怕都唔少時間㗎喎。幾耐啊？一般嚟講慢火啦，咁樣炆燉咁樣咧，2個零鐘。哇！唔少㗎。因為佢哋肉厚啊。係啊。同埋你想去入味。係。又係嗰句啦，食好嘢就係要俾耐性。冇錯。哇！2個幾鐘啦，頂爺。幾後帳啊！哇！嗰陣時你媽媽咧，咪由朝整到晚。真係陰公啊！朝頭早9點去街市。哦，就買咗翻嚟咧，搞到夜晚咧6、7點先有得食，仲要睇下個老人家個面口啊！好啦，或者好俾心機，我見你成日攞啲汁出去淋佢。唉，做呢樣嘢你冇心機就唔好食㗎啦。差唔多㗎咯噃，而家就攞上嚟啦噃。好，上碟。哇，小心啲啊，因為已經係好鬆化㗎啦。梗係啦。哇，跟住仲有個汁。中國嘅食物咧，好多時咧都係越熱咧就越好食嘅，一凍咗另一種味道啊。咁啊，上湯落先啦。你呢個瑤柱湯啊？係啊，嗱落呢個咧係蠔油，咁啊蠔油啊帶起個鮮味上嚟啦，生粉少少都要，喐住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嚿一嚿咁嘅。係，慢慢推，慢慢推。係啊，嗱等佢未熱嘅時候咧，就將啲龍鬚菜鋪上面。其實你嘅龍鬚菜咧就已經處理過㗎啦，因為買翻嚟咧，我見你就有好多鹽醃好鹹㗎，你一定要揾水浸下佢。係啦。哇！而家都幾靚喎，咁樣擺上去。好啦。慢慢落下。蠔油上湯。哇！係咪冇得整先？啊！揭開佢。耶！因為已經落蝦啦，大半個鐘啦。啊！唔好喐。我知，唔好冚蓋啊嘛。好啦，我等到啲蝦咧開始熟啦，先至擺個椰菜落去。你話呢個湯唔好飲咧，啊！我人頭搏芋頭啊！蝦熟咯喎。係，擺落去。冚落去。而家就冚啦。耶！嗱，呢個椰菜細咧，10分鐘就得㗎啦。整啲好嘢俾你食。哇，係！哇，你淨係俾皮我啊？你試下啲皮啦，唔會害你嘅。唔係害，咁你都要均勻啲㗎。零舍香滑㗎，係咪？係咪？肥嘅咧，其實已經唔再肥。哇！呢個原體嗰種鬆化程度咧，時間又唔係真係太長，2個零鐘頭咧，點解可以咁快咁有效果嘅？第一係點解我唔用老抽到滴豬油咧？係。我咪同你講，上色上得靚啲。嗯。出嚟立立力，仲有。拉油嘅時候啊，我咪有揾針嚟梳嘅。係啊，梳通咗佢咧，佢啲肥膩嘅出咗嚟。哦，呢個味就入咗去。仲要你話一路做一路先梳啊嘛，唔能夠梳定啊嘛。唔可以嘅。嗯。如果唔係咧，出邊爛晒，入邊啲肉都未有味，咁就唔得，係咪先？嗱，趁熱咯，我淨係要個湯先。夠啦夠啦，我要食埋椰菜噶嘛。嗯，哇！呢個仲快。點解要挖咗個心咧？因為佢入邊太嫩。哇，好精！我而家煲咗2煲，你入邊嗰啲溶晒出嚟咧，攝咗出嚟就冇噶啦。哇！咁今日呢幾個餸咧，買係要幾多本錢咧嚇？一般啦，唔會好貴嘅，只係
花啲心機，時間長啲嘅啫。咁啊係，出街食先貴嘅啫嗬。好貴㗎，淨嘅原體啊500-600蚊閒閒地啊。咁啊係，你呢度好似100有找喎。差唔多啦，你又知。